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九龍寨 Jason 啊！我而家嚟到我哋區一個好指標嘅屋苑啦，就係君怡峰，介紹一個相對係細則嘅三房套，842呎實用嘅。我哋一陣間呢個相對細則嘅單位入到嚟一個嘅玄關嘅位置，4.9乘4.9，都已經見到啲中式嗰個元素咁地下鋪砌出嚟嘅。咁就 plan 過嚟啦，就一個嗰個裝修都幾特別嘅，我覺得近排比較少見啦。咁佢就呢個嘅雲石堆砌啦，咁呢個係一個嘅飯廳嘅位置，行過嚟一個嘅類似拱門咁樣，好中式嘅。咁呢邊又配合咗一啲嘅類似西式嘅設計，都幾特別嘅。咁睇呢啲啦，都自己睇個間隔啦，因為你都要大執佢啦。咁呢個就係嗰個係客廳嘅位置，成個客飯廳頭先講過啦，都有係230幾尺，樓底佢就有9尺7寸幾。一貫係君怡峰啦，一個高樓底一個嘅優勝嚟嘅。呢個駁住啦，一個4平8穩幾方正一個嘅露台嚟嘅。咁佢呢邊就望緊係向北。而家就我哋可以另一個角度啦，睇翻個夜景嘅。遠處嗰個啦就係朗豪坊嘅，下邊係嗰個係樂園啦。咁呢邊都係望緊西九嗰邊嗰個係市景。另一番景象啦，因為通常君怡峰啦，如果你向南就望緊維港，咁而家佢呢邊咧係望緊係西環嗰邊西九龍嗰邊嗰個方向都幾特別。三房一套嘅，我哋先睇咗佢第一間房呢個冇燈，稍微黑啲。咁最細嘅呢個有係6尺3寸啦，成呢個有個幅度深度稍微有係11尺嘅。倒翻轉頭睇翻佢嗰個係廚房，都幾大喎個廚房，我覺得比例上呢個廚房就有成75尺幾啊！呢個深度啦，特別深嘅就係11尺，嗰個闊度都好闊嘅喎，有成6尺3，所以你見到佢兩邊嗰個工作平台好充裕之餘啦，中間呢個位置啦都仲好闊㗎，可以容納係3至4個人添啊，可以咁講。咁就繼續睇啦，佢嗰兩間嘅房啦，先睇咗個浴室先，呢個係佢都重新裝修過嚟嘅，不過裝修嘅風格啦因人而異啦。買咗之後大執之後咧，就屬於你自己一個專空嘅。呢個係第二間房，稍為大啲，闊嘅8尺半啦，成呢個深度係7尺半，唔計嗰個窗頭。咁佢窗頭就騎咗上去啦，做一啲嘅儲物嘅空間嚟嘅。咁行到嚟啦，呢個就係主人套房區域。我哋先睇咗個浴室先，都係重新再裝修過嚟嘅，都幾闊嘅，又係5尺2啦，成7尺2嘅。咁就有嗰個寢區呢邊啦，一張嘅 queen size 嘅床。咁呢個位置啦，唔計呢個嘅入場衣櫃啦，咁佢呢個位置就有都有11尺幾，呢個闊度啦就有係9尺有足嘅。咁呢邊同嗰個廳一樣啦，望緊係呢個樂園啦，遠處就係嗰個係市景嘅。入場衣櫃做咗落去，咁即係個最長咧都有成係13尺嘅。君怡峰喺我哋呢區嗰個殿堂級嗰個係屋苑嚟嘅，咁佢嘅積戶大部分啦都係大積為主，譬如呢啲800幾尺比較少啲嘅。咁如果你嗰個想進駐翻咧，京士柏山呢邊啦，交通嗰個市中心好方便嘅，同時間嗰個冧心係細啲，咁呢個好嘅選擇嚟嘅。大家有興趣上嚟睇就隨時歡迎我哋進駐。